各位同學大家好，好歡迎嚟到數學溫數學，我係數學溫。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中三嘅題目，係叫做餘角嘅三角比。嗱，首先咧講下乜嘢叫餘角先啦。咁我哋睇左下角嗰幅圖，咁咧如果喺嗰個直角三角形裏邊咧，呢個角叫做 θ 嘅話咧，咁上邊一個角咧就係自不然咧就係180減呢個90再減 θ 啦。咁於是一減出嚟咧就會變咗90度減 θ。咁90度減 θ 咧就係叫做咧係餘角啦。OK， 我哋今日所講嘅內容裏邊咧，最主要咧就係講呢個餘角啊，90度減 θ 呢個嘅三角比。咁我哋睇下上面嘅公式咯喎 ，sin 90度減 θ 咧呢個餘角咯嚇 ，sin 90度減 θ 咧就會變 cos 嘅 cos θ 嘅 cos 90度減咧就變 sin tangent 90度減咧。嗱，呢度係一個 cotangent， 因為外地所學嘅三角比咧係有6個嘅，咁我哋就香港就係唔會嘅，咁我哋咧就大部分嘅三角學嘅內容裏邊咧，我哋都係用 sin cos tangent 呢3個，咁所以咧我哋就唔用呢個，咁於是咧就 tangent 90度減 θ 咧係等於1 over tangent θ。咁而家咧就試一試咧，就用下邊嘅圖咧解釋俾大家聽咧，就係點解咧呢3條式點解係啱嘅？好啦，我哋首先咧睇一睇呢個 sin 90度減 θ 咧。嗱，呢個 sin 呢個角喎，咁對呢個角嚟講，對邊就係 b， 斜邊就係 h， 咁所以咧就係左方咧就係 b over h 啦。OK， 好啦，右手邊係 cos θ， 右手邊就唔係講呢個角咯，就講呢個角啦。OK， 去翻呢個 θ 度，咁 cos θ 咧就鄰邊 over 斜邊，咁所以咧你右方咧亦都係 b over h 嘅。OK， 好啦，咁呢個咧你見到左同右係相等啦，咁呢條式就講咗啦。第二條式咧就相類似，同學咧就可以自己再睇睇。我哋再講埋第3條式啊。嗱 ，tangent 90減 θ， 咁咧就上面呢個角啦。tangent 呢個角嘅話咧就對 over 鄰，咁所以咧係 b over a 嘅。OK， 好啦，咁睇下右手邊咯喎。嗱，右手邊嘅話咧，就1 over tangent θ咧，我哋咧就係或者咁寫啊，1除以個 tangent θ咧，就如果 tangent θ就講呢隻咯喎 ，tangent θ對鄰嘅話咧係 a over b。咁下一步咧，除好變成好，分子分母反轉，咁於是咧亦都會產生 b over a 嘅。咁所以咧第3條式咧就係啱啱正咗啦。嗱，呢3條式咧就因間咧就會做啲例子裏邊咧，我哋都係喺今堂裏邊咧都係最主要咧用呢3條式嘅。嗱，因間咧係會做啲化簡啦，同埋有啲方程式嘅。我哋亦都會用到呢3個恒等式。嗱，我哋高呼一次咯。咁咧就係 sin 2次加 cos 2次等於1啦。咁咧我哋呢條式咧就可以變不同嘅款嘅嚇。好啦，咁跟住咧 tangent θ 係等於 sin θ over cos θ 啦。有時候咧就係1 over tangent θ咧。如果將個 tangent θ擺落分母嘅話咧，咁呢條式嘅變化方法咧就 cos θ over sin θ。咁呢2條式咧就喺上一條片講嘅，一陣間咧亦都會再用到嘅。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做下例題咯。咁跟住呢幾題咧都係做化簡，咁啊唔用計算機嘅。咁第一條咁就係要化簡啊，1減 cos 47加43度。嗱，我哋首先咧注意到咧，就呢條式咧就47度加43度咧係等於90度嘅。OK， 咁所以咧就係一個餘角嘅關係嘅。咁即係話咧，如果47度係 θ 嘅話咧，咁呢個43度咧就會係90度減 θ 嘅。OK， 根本上係餘角嘅關係。好啦，咁於是咧我哋就可以用右手邊嘅餘角公式咧，就將佢咧就變做一係咧就係全部變晒47度，一係就全部變晒43度。咁我而家咧就或者轉43度啦，將個43度咧就轉係47啦。咁即係話咧就第一粒咧就唔喐。好啦，咁跟住咧個 sin 43咧，我哋就參考咧就呢條式咯喎，參考呢條式。OK， 咁啊 sin 43度咧就變咗做 cos 90減43。OK， 咁於是1減 cos 47，咁嗰個 cos 90減43咧，淨係計一計裏邊嘅話咧，就變咗做 cos 47度。
嗱，咁所以你見到咧，我哋做咗兩步之後咧，就變咗咧由 sin 43就變咗做 cos 47。OK， 咁或者咧，我哋睇到咧就 sin 變 cos 啦，43咧就將佢變做90減43。OK， 咁我於是咧你見到去呢度之後咧，就呢兩個 cancel 咗，咁啊答案咧就1啦。好啦，嗱跟住落去咧，我哋再去睇睇第二題啦。咁咧就係34度 cos 34減 tangent 56 sin 34。嗱呢度咧亦都係你見到56啦，同埋34咧係加埋90度嘅，咁所以亦都係餘角嘅關係。咁既然呢條咧就有兩個34度啦，咁所以我就會傾向咧就將呢個56都變埋34。好啦，咁我哋咧嗱寫定上面就識先。嗱呢個我哋唔用個 cotangent 啊嘛，我係改做1/tangent 嘅。OK， 好啦，咁於是咧就係等於啦，第一粒不變，第二粒嘅減啦。呢個 tangent 56嘅話咧，就係tangent 56嘅話咧，就將佢咧係轉去右手邊。好啦，咁即係話咧係變咗1/tangent 嘅90減56度乘以 sin 34度。嗱，即係變嘅規則咧，就係話咧，咁如果係 tangent 變做tangent 攞分母嘅話咧，呢個角度咧，亦都將佢咧係90減。OK， 咁大約嘅方法咁樣嘅，我哋轉嗰個三角比，亦都轉埋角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 cos 34度啦，減咁1/tangent 34度啦，咁咧就係 sin 34度啦，乘啊。咁跟住落去咧，我哋就繼續化簡咯。我哋就將個 tangent 34咧就變啊。咁我哋咧就見到嗱呢嚿數，咁呢就藍色呢嚿啦。咁咧就係1/tangent theta 嘅。咁我哋咧就係啱啱亦都講過個恒等式咧，就係等於 cos theta/sin theta 噶嘛。咁於是咧就等於啦 cos 34度照抄。咁個 1/tangent 34咧就係 cos 34度 over sin 34度，咁乘以個 sin 34度，咁你見到咧就可以 cancel 啦。嗱 cancel 完之後咧就係 cos 34減 cos 34嘅個答案咧就會0噶啦。好啦，跟住第三題咧就係2/sin 2次19度減2個 tangent 2次71度。咁呢度咧，亦都係19度同71度咧，就可以互相變嘅。咁咧，我哋就係將第一粒變啦嚇。好啦，咁變個 sin 2次19度嘅話咧，咁我哋咧就 sin 就變 cos。好啦，咁就至於裏邊個角度咧，就係用90度減。好啦。第一粒就咁變啦，第二粒就係不變啦。咁但係咧，因間咧我就要通分母嘅，咁所以第二粒咧我都變埋啦。咁將個 tangent 2次71度咧，我哋就係用個恒等式啦，就變做 sin over cos。咁啊2 sin 2次就係71度 over cos 2次71度。嗱，跟住落去咧，就我哋再睇咧，就第一粒嘅分母咧就係 cos 2次71㗎啦。咁90減19咧就係71度啦 ，cos 2次71。呢兩個係同分母嘅，咁啊於是咧就合埋佢啦。好啦，咁跟住個分子咧就可以抽個2出嚟，就2乘以1減 sin 2次71度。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睇睇個 pool 裏邊啊，咁應該咧亦都可以用公式嘅。呢個1減 sin 2次 theta 咧，咁咧其實就等於 cos 2次 theta 嘅，咁我就可以咧就將個 pool 裏邊咧就變做 cos 嘅，咁於是就等於兩個 cos 嘅2次71度 over。分母咧係 cos 2次71度，咁消咗佢啦，咁答案就係2啦。好啦，咁跟住攞第四題咧就冇數字嘅，咁咧就淨係得 theta 同90減 theta。咁我哋咧亦都係啦，咁一係咧就變晒 theta，一係就變晒90減 theta。咁而家一半一半，咁所以咧就我哋冇乜所謂啦，我哋就將個90減 theta咧就變做 theta 咯嚇。好啦，咁首先嚟講。
第一個分母變嗰個，好啦 cosine 就變 sin，OK， 90減 theta 咧就變 theta。好啦，咁跟住嗱藍色嘅咧就變嘅嘢嚇。好啦，咁跟住咧個分子咧就係 sin 90 theta 咧，就 sin 就變 cosine， 90 theta 就變 theta。咁就至於分母咧係冇變嘅。好啦，咁你發覺到咧就係都可以燒到嘅，可以燒到嘅，咁1加1啦。個答案咧就係2啦。好啦，嗱第5題咧就係分子係 theta， 分母咧都係90減 theta。咁於是咧我呢題咧我就將個 sin theta 咧係變咗90減 theta， 咁就簡單啲啦嚇，唔使變兩個，變一個就得啦。好啦，咁於是咧個分子咧 sin 就變 cosine，theta 咧就變90減 theta。OK， 好啦，嗱跟住落去咧就係你見到啦，就係分子咧就係 cosine 同下邊咧 cosine 二次燒咁一個。好啦，咁跟住落去咧嘅化簡咧，我就要將個 tangent 咧就變做 sin over cosine， 咁能夠燒咗嘅。嗱跟住咧落去啦，個分子咧就係1啦，個分母咧就係 cosine 90嘅減 theta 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右手邊嗰個 tangent 咧就變咗做 sin 90嘅減 theta over cosine 90嘅減 theta。OK， 好啦，咁你於是見到咧個分母嚟講咧，咁呢個同呢個消去咗，咁於是就變咗1 over sin 90嘅減 theta。呢個咧就已經係答案嚟嘅。嗱，不過咧就最好咧都係將佢變翻咧就冇咗90度嘅，因為冇咗90度會簡單啲啊嘛。咁於是咧就係將個 sin 就變 cosine， 咁將90減 theta 咧就變翻 theta。好啦，咁咧就會簡單啲。咁呢個咧就最後答案啦。好啦，嗱跟住落去咧，我哋就轉咗形式啊，就一啲方程式嘅。好啦，咁第6題咧就係1 over tangent 90減 theta 係等於 tangent 20度。好啦，咁啊首先咧我就將左手邊咧，將左手就變啊。咁你而家分母啊嘛，我就變翻上分子。咁變上分子之後咧，個90嘅減 theta 咧就變做 theta 啦。好啦，咁啊變咗 tangent 20度。好啦，咁而家咧，你左手邊咧就變咗 tangent theta， 右手邊就 tangent 20度。咁大家咧就拎走個 tangent 佢。好啦，咁咧就係 theta 咧係等於20度。咁咧就完成啦。嗱，不過同學要注意喎。嗱，當你咁做嘅時候咧，咁你唔好咁樣。嗱，右手邊嗱唔好咁樣嘅。嗱 ，tangent theta 係等於 tangent 20度。好啦，我哋咧就係除個 tangent。咁於是咧燒咗佢 theta 等於20度。嗱咁樣咧係唔得嘅。OK， 嗱點解唔得咧？因為 tangent 呢樣嘢咧就並不是係燒嘅，因為 tangent 咧就唔係 tan 呢樣嘢咧，唔係能夠獨立存在嘅。OK， 咁我哋咧根本上咧就唔係燒嘅概念嘅。頭先能夠做到嘅原因咧，係因為 tangent theta 等於 tangent 20度咧，我哋就比較裏邊嗰個角度大小，咁於是咧就話 theta 等於20度。我並不是咧有個概念咧係除一樣嘢嘅，並不是咁樣嘅。咁所以咧右手邊咧係千祈咧唔好咁寫，咁寫咧就會扣分嘅。我查咗佢啊。好啦，嗱跟住落去咧就係第7題咧 sin theta 等於 cosine 73度。咁首先啦，亦都唔可以啊，唔可以一樣嘢就話 theta 等於73度，唔可以，因為點解咧？嗱，因為咧左手邊咧係 sin 嘅，右手邊 cosine。咁我哋咧就唔可以頭先咁。嗱，頭先咁咧，大家都 tangent 就掉咗個 tangent 就得啦。咁而家咧一個 sin 一個 cosine 嘅話咧，咁就唔得喎。咁我哋咧就個辦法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咧都變做左手邊同右手邊都係 sin，或者左手邊同右手邊都係 cosine。OK， 咁我而家咧就將右手邊咧就將 cosine 73就變咗 sin 咯喎嚇。好啦，即係話咧左手邊咧就維持不變啦。我哋右手邊咧 sin 就變 cosine。咁咧個角度咧係90度減73度。OK， 咁個規則咧基本上咧就係呢個咧就變咗3個比，咁嘅角度咧就90減。好啦，咁於是咧就係等於啦 sin，咁右手邊咧係應該係17度嘅。
咁啊 sin theta 等於 sin 17度，咁於是你見到啦 theta 咪等於17度咯。OK 完成。好啦，咁跟住第8題亦都係咯，sin 31 cos theta，咁兩個三角比唔同嘅話咧，就變咗同一個。我哋今次將左手邊變啦。好啦，右手邊就不變咯。好啦，咁即係左手邊咧就變咗 cos 90減31嘅話咧，就係59度，咁啊等於 cos theta，咁於是就掉咗個cos 佢 theta 咧就會等於59度啦。好啦，跟住落嚟咧又係唔同嘅形式咯。咁佢咧就係俾個 sin 90度減 theta 等於6/1，叫我哋問個 tangent theta 幾多。好啦，咁首先嚟講咧就係嗱呢條數咧唔用計算機嘅，因為你見到咧有開方根喺度，咁應該係會用畢氏定理嘅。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就化緊呢條式先。好啦，咁咧我就唔想見到有個90減 theta 喺度喎，咁想變翻做 theta 先啦。咁於是咧就係左方咧就 cos theta，咁 sin 變 cos 90度減 theta 咧就變theta。好啦，咁啊變咗6/1。好啦，咁我哋咧就知道 cos theta 等於6/1 ，tangent theta 等於幾多咧？咁呢度咧嘅方法咧，我哋用畢氏定理咧去揾翻個 tangent theta。好啦，咁咧就係我哋咧就畫個直角三角形出嚟啦。咁呢個咧就 theta，咁咧就係 cos theta 等於1/6咧，就係鄰邊 over 斜邊。跟住咧，我哋用畢氏定理咧去計對面條邊。假設對面條邊咧叫 x 啊，咁 x 咧係等於開方啦。咁咧就係斜邊最長啊嘛，咁所以6嘅2次減1嘅2次等於咧開方35。OK， 對邊有咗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寫人公式咯。tangent theta 咧係對 over 鄰，對咧就開方35，鄰係1，咁即係冇啦。咁答案咧就係 D 啦。好啦，嗱，今日咧就做咗幾條題目啦。咁相信咧同學會覺得都幾簡單下，因為咧都係如果你掌握咗基本概念之後咧，咁嘅運算步驟咧就唔會太多，幾步就已經做完。咁喺最後一題咧，我哋就用咗餘角三角比啦，亦都用咗咧係用畢氏定理求三角比。咁所有同學咧喺呢一課完結嘅時候咧，咁都係要好好地將成課溫習，因為咧喺考試嘅時候咧，我相信咧都唔會單一係出一樣。較深嘅題目咧，都會好似呢題咁啦，咁就撈兩樣嘢，咁咧同學咧就要善於去運用出嚟。好啦，我哋今日嘅節目講到呢度先，各位同學再見，拜拜。